Bonsoir tout le monde。今日咧破例，我咧就要用廣東話嚟做一個 video，因為咧如果講法文或者英文咧，呢度啲人都會聽到。咁最主要係我呢個 video 咧，就想俾Mainland China 啦同埋 Hong Kong 嘅people 去睇。咁咧就想話俾你聽，一啲法國嘅地方咧係我唔中意。咁今日咧就先介紹咗呢一個好悶蛋嘅晚餐先啦。睇唔睇到咧？呢個叫做 Four Cheese 嘅 pasta， 總之 focus 啦。Four Cheese 嘅 pasta， 咩顏色都冇，係咪好悶咧？咁咧頭先咧，佢係有一個 entrée， 即係前菜啦，就係蛋同埋 tomato。咁再加呢一個咩都冇嘅 honey four cheese 4種芝士，再俾咗一兜呢啲麵包。喺呢度嚟講呢，佢算係平，都要15歐羅，即係圍到150蚊人民幣港幣咁上下啦。咁個環境呢，就係喺我住嘅附近。咁第一樣嘢呢，我最唔中意歐洲嘅係咩呢？或者講法國先啦，就係呢啲交通。啲交通係勁可怕。如果呢交通費呢，每一程係要2個55，即係當2個半歐羅一程。咁如果呢 weekly 呢，就係30幾蚊歐羅一個 week。咁一個月呢，就係要90幾蚊歐羅，大家係咪覺得好貴？而最恐怖嘅呢，除咗貴之外呢，係佢極唔方便，好似螞蟻洞咁樣上上落落啦，轉來轉去啦，跟住啲樓梯級係上啦落啦，原來好多通道啦。如果你呢係唔懂法文呢，或者唔懂英文呢，咁喺呢度呢，喺地鐵入邊呢，你真係好容易會迷失路，因為其實人好多，通常我都會企位嘅，巴士更加企係多嘅，地鐵尤其放工嗰啲時間6點鐘嗰啲係逼到爆咯。咁我覺得相對地佢嗰個 transportation fee 係好貴，2個幾歐羅，即係圍到20幾蚊一程。咁然之後仲要好逼，好多人，極唔方便，全部行樓梯。呢個係我第一樣最唔中意法國嘅地方。然之後所有物價都貴啦，睇到我呢一碟。如果大家有睇過我之前我自己整嘅呢，都會發覺我自己整嘅嘢呢係更好。咁好啦，我呢度唔再談咁多我唔中意法國嘅地方啦，留翻下次呢繼續再講。有一啲嘢係我中意，有啲嘢係我唔中意，而我唔中意呢，我就會用廣東話去同大家分享嘅。好，我都要繼續食我呢一個冇顏色，唔係太多味嘅 Penny 通粉。See you later, Alberta。